三國周運動啊！今日帶大嘅觀眾去玩風火地大我下載咗啦！今日我朋友咧就講咗咧話咧，係啊，我哋而家玩緊風火地大嗰個地圖咧，0號大壩咧係有個 boss 咧叫做咩菜唔知叫菜唔知乜嘢啊！唉，死啦，唔記得咗添。我而家同朋友一齊去睇下，佢而家喺度，佢而家唔喺度嘅。等一陣先啦，打俾佢先。好啦，而家就準備打俾佢啦。等下先，哇！佢先有啲嘢俾我先。好啦，希望佢再試都係可以覆到啦，因為大家好期待我同你玩啊！打俾佢先。打俾佢先，各位觀眾可以唔等。希望接電啦！重新連線做咩事啊？係啊，冇錯。呢個0號大壩咧，呢個咧就係咧有個賽爾特嘅，佢係啊叫賽爾特，有個 boss 叫賽爾特嘅。但係諗住等埋佢先，快啲啦，過咗3分鐘啦。得未啊？得未啊？係啊，放飛機嘅，唔好理佢啦，我自己去搵個賽爾特啊！呢個服裝好糖啊！呢個服裝，本身我買咗呢個，我就買咗一個㗎。點解咁少錢呢個？你就好似諗太多啦。我應該之前玩嗰陣時俾人打爆咗啊，俾人射爆咗啊，應該破咗啦。
喂，呢個好貴喎，但係我唔想買咁貴嘅，買個平啲臨時啫，10蚊。避彈衣又係點解咁糖嘅？買呢個背包咧，要裝備啊！呢個哦，子彈，買子彈，彈藥。應該彈藥呢啲應該就係、然後呢個咧，等先，我冇醫療咩？等陣先，我之前淨係帶過呢個，可能要買多啲咧，買一個好啲嘅先。好驚啊！如果失敗咗，我應該廢晒啦。邊有異常㗎？係照佢啦！出發！得幾快？幾多人玩風火？不過風火就冇全面咁好玩咯，各位觀眾。風火逃脫啊嘛，全面就係打仗啊嘛。我去嗰個行政樓先，因為聽朋友講呢話呢，喺行政樓先會有個賽爾特。好緊張啊！賽爾特行政大樓，行政大樓。呢個，哎呀！我會唔會去行政大樓呢？今日去唔去行政大樓好啊？哎呀，知啦！哎死啦！行政大睇下地圖先，行政各區。放大呢個就係行政大樓啦。而家都係去返呢個普通嘅逃脫區域算啦。既然朋友話呢個賽爾特呢 boss 係唔會咁容易俾你打贏嘅，所以冇佢喺度，我都係我連打個賽爾特嘅次數都冇。所以都係照常，等佢如果真係在線先再一齊打佢啦。冇驚喎！喂唔係喎！哇屌！我好驚喎！喂我好驚啊！媽咪啊！你知我驚咩？我有槍㗎嘛！睇到，哇！頂佢哋，黐線嗰度仲有條友啊！爆你頭先！阿啥士兵啊！賽爾特嘅手下咩黑鷹？垃圾冇資源嘅，係咪有急救包？執咗佢先使用。好，快啲走啊！趁而家有加速。媽，我唔想死啊！
真係好驚喎！嗰度而家唔敢前進，加速！快啲啊！冇子彈啊！呢把要啲普通嘅嘢。咦喂！唔記得係紅色士兵咋，阿薩克士兵嚟嘅，阿薩拉士兵嚟嘅紅色士兵嘅話，唔使講啦。毀散彈喎，不過我唔會用咯。換個彈先，要過河啊！頂鬼你啊！游水。仲有100幾米啦，加油！屌炒 ，what？ 咩嚟㗎？撩嘅嘢，咩事啊？見到呢啲戰場情況咧，就加速，就快逃脫！快啲啊！呢個今日做乜嘢啊？咩事啊？要救佢先，救啊！咩啊？咩事？我變手榴彈！哇嚇我一類人啊大佬！邊個啊？哇！玩家嚟。喂，走啊！得嘅話，衝鋒槍好容易。乜嘢好容易笑？做咩？走啊！露娜，我嘅刀術係一個唔錯嘅諗法。AK 喎，
正啊零啊！阿超，冇搞錯啊！有啲狗點啊？係 OK。仲可能唔見咗架車嘅？換翻隻普通冇嘢算啦。咦？做乜嘢啊？唔係逃脫咗啦咩？公路捷徑。係咪即係呢個啊？要快啲啊！擋住咗。有冇辦法逃離先？唔打賽爾特啦，好驚啊！頭先已經俾啲亞薩士兵同埋嗰啲玩家嚇到我爭啲心臟病啦，仲更何況賽爾特。加速先，一定有辦法嘅，一定有辦法。哦，嗰度啊，你快啲啊！OK， 唉，唔打賽爾特啦，大佬。近期我卡好翻咗，頭先可能只係啲意外啫。我卡好翻咗咯，哇！知道逃脫啦，比上次真係難好多啊！9分啊，大佬，10分鐘啊，大佬。擊敗探員，失敗啊！下一步，又要換啊！唔好啦，睇下個朋友嚟未先。我接收到啦，真係0號大把之後仲有冇其他？呢個機密大把嘅喎。咩啊？巴神機密，好似好危險喎。長工，呢個咪唔係喎，航天基地。我今日喺班裏邊聽到嗰個咩啊？響尾蛇行動 ，what the heck？ 呢條期待未出過，咩啊？朝乜嘢監獄啊？好似而家最想玩就係巴神。你0號大壩。危險行動呢？先裝備，改槍度，應該要改下我把槍先。你睇呢把，靚啲先，改到好似嗰啲智能啲啲啦。我中意嗰啲槍風格咧，真係好智能咁樣，真係好似啲黑 K 咁樣咯，真係好靚，
好似即係好似嗰啲美國嗰啲咁樣咯，M 幾嗰啲，仲加改裝之後前面就有個燒槍管嗰啲，似乎呢個最配。裝下呢個先，哇好貴啊！買住呢個先啦，之後加瞄準器先。費事一陣間後備槍嗰陣時射唔中啦，都打唔過先。喂，我唔要呢啲啊！我唔要呢啲追擊瞄準器啊！咩啊呢個？我妖怪！等陣先。好啦，買咗呢個啦，應該就係呢個。之後不如而家剩啲時間呢，而家唔去戰鬥啦，不如而家去前面睇下我把黑 K 啊！不如俾大家各位觀眾展示一下我把黑 K，嚟啦，幾靚！呢把係頭先原本嗰把 AK47嚟㗎，而家改裝得就中呢啲咁嘅風格咯。而我覺得我之前講得最好應該就係呢把，就係呢啲風格咯，即係呢啲前面呢，即係有個好似燒聲槍頭咁樣，好靚咯，即係前面有個大管咁樣。睇落好似好有錢咁樣，連軍人都係有錢啲。係咯，如果各位觀眾對於 AK47嘅喜好呢，你係中意普通如果係中意普通嘅 AK47多啲定係黑 K 多啲呢，可以喺留言嗰度話俾我聽。好啦，今集拍到呢個位置啦，大家再見啦，拜拜。